好啦，各位觀眾、各位網友，正所謂你老豆勤力慣，去街市賣鴨蛋。因為我都話我肥要唱呢首歌咧，因為大家需知道啦，我哋偉大嘅祖國之拿咧，經濟開始大崩盤啦。嗱，唔係普通嘅崩盤喎，而係大崩盤喎，甚至已經開始一段時間嘅咯。咁我哋偉大祖國之拿咧，就可能咧街邊就遍地餓殍就冇屋住要瞓街或者咧係就冇飯開而家要執垃圾食要執爛菜食咁樣，同埋咧當然啦，你都冇人消費啦，咁冇錢點消費咧？係咪咁講咁好啦，話説其中一個例子咧就咁樣嘅，有一單嘢話説有個咧靚妹拖住個老母，定唔知個老母拖住個靚妹啦，就喺街邊真係賣鴨蛋，由下晝賣到深夜，個靚妹唔記得咗賣撚緊。咁依家就反映乜撚嘢咧？反映三樣嘢。第一，呢個國家嘅兒童權利咧係真係非常之忽視嘅。第二樣嘢就咁梗係呢個國家經濟閪冧啦。第三樣嘢就係一個國家經濟閪冧之餘，而家對人民咧係漠視同埋係缺乏幫助咁樣嘅。咁好啦，咁可能有啲撚嘢就話啦，可能有啲包頸咧就話啦，我都話何肥榮，你哋睇到呢一面啫，其實國家仲有繁榮嘅一面嘅咁樣，咁只能咁講啦。咁呢樣嘢我完美咁還翻俾你班仆街呢句説話。咁你都淨係睇到繁榮一面嘅，你睇唔到經濟閪冧嘅一面啊嘛。同埋嚟講咧，咁一説我睇唔到繁榮一面啦。再者喺繁榮嚟講係一個製造出嚟噶嘛，你製造繁榮嘅一面有幾困難啫？你揾啲擺拍幾拍或者係嗰啲揾嗰啲 KOL 講幾句廢話咪得咯，唔係講笑就係有啲 KOL香港 KOL就一吹奏大陸嗰啲藍絲死藍絲嚟咗咩大衛嗰類大衛 Sir 嗰啲冚家產叫依家咪係翻返嚟香港撈的士，同你講呢個國家咧真係我唔係落井下石都唔係咒緊你國家，呢個國家咧已經係閪冧緊㗎啦。如果你班仆街仲係死性不改或者係咧仲唔懺悔嘅話咧，你哋嘅末日咧真係即將嚟臨啦，或者已經嚟臨緊啦，仆你街！我依家唔係宣傳緊咩宗教嘅一啲嘢，我只能咁講啦。你個國家咧即係共業嚟嘅，作業太深，你個黨就顧之前作業啦，然之後人民就漠視呢個黨嘅惡行，然之後間接或者直接幫呢個黨做呢個提出做呢個惡行嘅話咧，咁你班仆街嘅末日咧，你都即將嚟臨啦。咁 anyway 啦，咁你依家嚟講咧個經濟咁啦閪冧啦，甚至啲靚妹賣鴨蛋賣到深夜喎，你可想而知，如果靚妹幾危險咧？如果萬一遇到啲鹹濕佬，都係啦，嗰個梗係唔係我啦，我都唔鹹濕靚妹嘅。咁 anyway 啦，咁呢樣嘢咧，大家咧真係真係聽下嚟講咧，大家要諗下自己應該點樣算啦，仆街！